哇，軒仔好高興喎，就嚟新年咯喎。係啊。但係你有一樣嘢，你唔知你覺得高興定係唔高興啊？喂，許仕仁啊嗰啲就新地啊，郭炳湘啊，唔係郭炳江就判咗有罪。哦，咁我覺得若果佢哋真係有做過，咁呢個坐監係應該嘅，咁證明咗即咁多咁耐啦，而家成個運動咁耐啦，咁成日都話冇法治啊，咁都係有些少曙光，原來法治仲存在少少嘅咁樣，即係都算係一個好新聞咯。咁你覺得係法治仲存在啊？少少啦，其實我都冇法治啦，香港。曾蔭權使唔使告啊？咁係啦，曾蔭權唔使告，梁振英又梗係要告咧，兩個趴街。哦。法瘟嚟嘅。咁咧，我話俾你聽咧，貪污佢兩個咧係冇罪嘅。哦，點解咧？就算你有人告佢都，所以告佢唔入嘅。都唔會告嘅。啊。嗱，個分別咧就係咧，譬如你呢度7個陪審團係咪？咁我逐個問你，佢如果唔係做緊呢個職位咧，你會唔會俾呢啲優惠佢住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佢而家住禮頓山啊嘛。係啊係啊。我想問你啦，佢唔係呢個職位，你會唔會俾佢住呢個租金？即係佢唔係政務司司長嘅話，哦咁我梗係唔會啦，識你老鼠。係啦，咁咧，因為佢係政務司司長，而且亦都接受咗佢，因為佢亦都住咗，咁所以佢先入啫喎。係啊。但係點解曾蔭權我話俾你聽係唔入咧？佢嗰個深圳嗰個，佢 cancel 咗嗰個合約喎。佢亦都冇入住過喎。哦，冇入住過。佢冇享用過。咁所以咧，佢係冇罪嘅。咁 CY 咧？CY 嗰個咧？一樣係冇罪嘅，知唔知點解？點解？但係佢真係收咗5000萬喎。對唔住，佢係話俾你聽，叫你以後咧，即係唔好做呢個工作，唔好參與呢一個工作。佢冇話叫你做完特首，喂，你要貢獻翻呢啲咁嘅資訊俾我喎，完全唔係喎。所以咧，我哋咧通常講完呢個咧，會俾人插我哋嘅。我知啊。但係唔怕，因為點解咧？當然啦，個個都想告佢，梗係最好啦，係咪先？我都好想告佢。但係咧呢啲咧，我哋咧就係即係退咗休嗰啲ICAC 啲前高官講俾我哋聽。所以咧，點解而家都唔喐啊？貪真啦、CY 嗰啲咧，咁我哋就知道咗係咁咯。咁所以你話難怪都冇消息咁一直都。同埋阿邊個？同埋之前嗰個曾憲咩顯湯顯明，係湯顯明，明顯貪。點解佢冇罪咧？知唔知？點解咧？佢話因為佢其實咧，佢唔會貪呢啲咁少嘅。嚇？係佢啲下屬咧安排咧擦鞋仔嘅，即係。呢啲濕碎嘢我幫你搞掂佢啦咁樣。其實佢自己都唔知嘅。即係佢間硬吞，即係幫佢吞嘅。呢啲又係廉政公署啲高官咁樣講俾我哋聽。咁所以咧，佢都幾副擺晒個官場。係啦，所以即係你話有冇官商勾結咧？咁點會冇？咁啊係睇呢幾單咧，好明顯咧，我哋覺得係有咯。係啊。咁但係有啊點啊？佢講俗啲吹啊！係啊。所以點解有真普選咪就係咁解咯？你呢個真普選咧，你哋真係咧，阿爸阿嫲阿爺阿公啊仔女啊，全部要登記做選民啊！真係。係啊。同埋咧，你哋如果係真係唔使做嘢嗰啲咧，你哋亦都去即係家家戶戶幫佢登記做選民。但係你知有啲人真係好乸衰嘅，登咩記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咁樣講嘢㗎？嗰時喺我哋度做一個員工咧，我話你係咪選民嚟㗎？唔係喎。咁我話你爸爸媽媽係咪啊？唔係喎。我點解你唔登記做選民啊？我老豆老母叫我千祈唔好登記做選民，佢即刻工都唔敢返添。係啊，咁快。佢話咧，盡量唔好惹呢啲中國。嚇！即係咁，我話呢度唔係中國嚟嘅，呢度香港嚟喎。一樣係中國管轄，我爸我媽教唔好嘢，所以我哋唔會登記做選民，我哋成家人都，細佬妹全部都唔會跟住唔返工添。所以咧嗱，我哋如果男定女嚟㗎？男。你係咁乸驚青嘅？唔係啊，香港好多呢啲人㗎。政治潔癖咯。唔係潔癖啊！佢話你唔好惹中國人就唔好惹中國就冇事㗎咁啊希望佢冇事啦。但係咧。我哋要做到乜嘢咧？佢好多咧就借啲藉口。哎呀，我今日唔得閒喎。我得啦，我自己會上網登記㗎啦。咁咧，我哋最好咧，如果係即係有心幫香港咧，佢逐家逐戶同佢登記，或者喺街咧，你攞個街站。洗樓啦，真係。你一洗樓，二係攞個街站，跟住咧登記完咧，嗰張方幫佢交埋，唔該。佢分分鐘佢都唔交嘅。佢係喺你面前唔好意思推你嗰陣時咧。做功課咁樣好似。佢去同你填晒之後咧，你交翻張方俾佢咧。
佢就抌咗佢㗎啦。啊哈所以咧，你記住咧，登記做選民咧要幫佢記埋。 ，OK， OK，你又知嘅，但係我做得多啦嘛。哎呀，大佬幫佢登記得㗎啦，得㗎啦，我會記㗎啦。我話唔好啦，我幫你記埋。咦所以咧嗱，我哋都講一聲啦。我哋而家身邊咧，我哋雖然咧就好衰、好自私嘅香港人，但係咧我雖然我衰啫，但係我都捧咗好多身邊嘅朋友咧去參選喎。嗱，呢啲咪就係區員應該做嘅嘢咯，即係幫人去申請做登咩選民啊，仲貼心到嗱攞埋個表格幫人交，呢啲咪慈母咯。所以你話葉傲東嗰啲喎，我都唔知係做過啲乜。有啊，佢幫人哋咧係犯緊法咧，人哋消防處話快啲整花灑。如果唔係有咩火燭，你知唔知我哋保險唔受嘅根本。保險唔受，有咩事咧，全部業主嗰啲要夾錢賠。葉傲東咧，如果你有事嘅話咧，葉傲東話拜拜，多謝，但唔該佢唔係業主，係啦，佢唔係業主，所以咧又話有啲咁傻嘅人咧，即係申請延期喎。我哋如果有咩事，我哋大鑊。大家一齊死。所以咧，嗱，你哋要選咧，你哋自己小心要投啲咩人，唔係佢幫你啊，分分鐘可能害咗你嘅。因為好多嘢犯法，招牌唔啱啦，改建套房，改建套房唔啱啦，改賓館唔啱啦，水渠啊後位啊，水渠後位屎渠啦爆，係咪先？哇！改建好多嘢啊，廁所封咗啊，一座大廈啫喎，個選區都唔係大噶咯喎，一個選區連一座大廈咁啫喎。若果一座大廈都可以咁樣包容嘅話，咁你諗下其他大廈係會點？係啊，成條街逆線行駛啊嗰啲。有逆線行駛呢個真㗎，呢個真㗎。佢做區員佢唔知嘅咩？佢唔理去爭取嗰個過馬路1秒鐘。1秒鐘，哇！咁多謝佢嗰1秒鐘啦。所以咧，我哋記住咧，乜嘢都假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你佔中又佔完啦，係咪？你絕食又絕完啦，你又叫人哋咩不合作運動，你又叫完啦，叫佢哋又交稅又分開幾多張支票去寄。其實呢啲咧。唔係話你哋冇用，最實際你係叫到香港人去登記做選民。因為你要用選票話俾政府聽，話俾建制派聽，你做嘅嘢係錯嘅。因為你淨喺度鬧，背後咁樣鬧係做唔到嘢咯。即係我唔係話你做唔到嘢，你哋已經今次咧係我哋已經好有香港人好有面啊。因為我哋冇燒過警告，冇打過任何嘢，好似話嗰個門口嗰個玻璃都係咩黃毓民條僆係嘛？唔知係咪啦？咁啊拉咗啦，即係嗰啲係有冇收錢？大家估啦，我哋都唔知㗎。即係你哋估啦，我哋都唔知。我哋無謂好似老蕭咁俾人揾車撞啦，我哋冇車㗎，係咪先？一撞埋嚟，我哋人肉身體。唔係啊，打爛你玻璃咯，冇車咪。同埋向華成又死鬼咗啦，冇人保護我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毓民又同阿華成反咗面咯。係啊，連佢出殯佢都唔去送，即係所以咧交朋友咧要小心交咯。咁所以我又覺得即係登記做選民係一定要去做啦，同埋咧我又覺得若果真係登記做選民係唔夠嘅。咁熱心嘅人行得前啲嘅人咧就麻煩你下屆選舉咧就企翻出嚟去參選，因為你揀嚟揀去，次鑊鑊區議會都係含淚投票嘅，有啲直情冇得投票。我以為你含乜投票添？含鳩投票啊！如果係含住泛民碌鳩投俾佢，你又冇得唔咩喎？因為泛民碌鳩香啲喎，民建聯碌鳩臭啲喎。屌點撚知啊噏啫嘛！屌全部老嘢嚟嗰啲，唔係好多後生。係嗰啲邊個中意嗰啲咖喱飯嗰啲？即係含乜投票係嘛？係啊。咁但係嗱，我哋而家咧，我哋咧有唔係組織啊，我哋歡迎咧去參選嗰啲泛民人士咧嚟聯絡啊，軒哥、阿姨都冇所謂嘅。咁咧我哋咧就會幫忙嘅，我哋會幫手嘅。參選咧。我就太老啦，但係我哋已經咧好多係即係有義氣嘅人咧，都願意去參選，但係當然唔係我啦。係老乜鬼啊你！咁咧，你哋咧有意思參選嗰啲咧，就聯絡軒哥或者阿鹹豪哥嚇，好撚鹹啊！係啊，咁我哋咧就願意幫忙嘅，咁啊隨時你知道點樣聯絡我哋㗎啦，好冇？咁咧就記得幫身邊所有嘅朋友。登記同埋登記，同埋參選，呢個好重要兩樣。如果你都唔肯行出嚟嘅話，其實咧冇意思㗎啦，香港。咁你而家最大嘅選區好似阿葉劉想選特首啦，咁發夢佢。
咁啊姚豆走咗，咪又有黐根上咯。始終都、啊你始終都係建制派上㗎，所以咧多啲人出嚟參選唔緊係要啊，㗎。打暈佢嗰啲建制派咯咩啊？即係我意思唔係即係勾到佢暈喎，係分開佢嗰啲選票，係啦，整散佢啲選票。係啦，呢啲係某啲政黨好中意做嘅，收咗錢嗰啲。係啦。咁啊聯絡阿軒哥同阿豪哥同埋係啊，佢兩個搞掂㗎係啊，即啦。係你去我哋嘅 address 嗰度 email 過去啦，又或者喺下邊 comment 都得㗎啦。唔係 comment 啊，你要選直情要嚟聯絡我哋啊，係咪先？同埋高登要幫手啊。係啊，高登嗰啲好好啊，好熱心啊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哋都要出翻啲力幫人登記做選民啊嘛，因為你知你係咁樣嗌人登記做選民，人哋中央已經做鬼埋㗎啦，你蠢到死係咪先？會唔會殖民你嗰啲？唉，算啦，乜民都好啦，你登記做選民啦，好唔好？咁啊，我哋繼續支持軒哥，繼續支持支持阿姨呢個節目姨，拜拜。